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個倫碩園嘅中秋燈飾佳節嚇，帶大家嚟睇燈飾嘅。咁咧上年我就有嚟過啦，咁今年就特登拍 vlog 俾大家睇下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啦！ Let's go！ 咁咧，我哋首先咧會經過呢個燈飾樹嘅。咁呢個燈飾樹咧就都幾靚嘅，我覺得。上年就冇影到啦。咁呢邊就有個燈籠，大燈籠，幾靚啊！大燈籠。跟住呢個就有倫碩場嘅，唔係，倫碩園嘅倫碩園嘅門面幾靚啊！呢個整咗一個醒獅嘅形態啦。咁我哋就又入去啦，就搭扶手電梯。咁我哋搭完扶手電梯上到嚟咧，就會見到一堆嘅十二生肖啦。咁唔知大家識唔識背呢個十二生肖咧？咁由我呢度左手邊開始數啦，數俾大家聽下。可能大家都唔知十二生肖有邊12種：狗啦、雞啦、馬騮、羊、馬、蛇，跟住龍，然之後兔，跟住呢個就老虎，呢度就牛。咁呢度咧，最後咧呢度就係老鼠同埋豬啦。我唔係話白色衫嗰個係豬，我話呢個生肖係豬。我冇任何咩歧視成分啊！咁呢度咧就樓梯有條係有個龍嘅裝飾啦，幾靚嘅我覺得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幾靚。咁咧呢度呢個門牌咧都有兩個對聯嘅，我都唔知佢個對聯係講咩嘅，不過就算啦。咁我哋就行上去影俾大家睇下啦，影俾大家睇下有咩啦。咁呢個就財神爺啦，紅色嘅財神爺。咁呢個就月老啦，月老公仔。咁呢個我唔知係咪土地君，係咪土地君啊？我唔知，呢個咪叫土地君。我亂噏㗎咋，我唔知啊。知嘅人唔好打我。咁呢度咧就有個許願池咁嘅嘢嘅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中間有個許願池，應該可以掉錢，我唔知係咪可以掉錢。咁呢個就輪角啦，應該係拜一啲坐騎，係咪坐騎之類咁嘅嘢，就喺上面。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哦，
月老廟更新 OK， 翻修工程。原本呢度有月老廟嘅，可惜。呢度猜得文線上作答。咁呢度有啲燈飾花啦，幾靚嘅燈飾花。歡迎莅臨色色園黃大仙祠。本園於9月27日至10月12日期間舉辦香江花月迎國慶。黃大仙祠。上面咧都有燈飾海報嘅，我哋上過去再俾大家睇下咧。還有深受大家喜愛的榴蓮猜燈謎活動，讓您動動腦筋，花不佳節。請記得在6時分領取星星燈帶，一起點亮中秋之夜。祝大家度過一個愉快的夜晚。咁咧，呢度有個水池嘅，都幾靚嘅，有啲裝飾咁樣。咁呢邊咧都有啲裝飾嘅，都幾靚嘅。咁咧呢個前面咧就有個瀑布嘅。可以俾大家望下瀑布係點樣嘅。嗱，個瀑布係咁樣嘅，呢個側面睇嘅瀑布啦。咁我哋行去正面度睇啦。啊！可以猜燈謎有獎喎。咁咧，呢個就係正面嘅瀑布。咁咧，呢度就有個涼亭咁嘅位啦。咁呢度就近距離可以望到個瀑布嘅。好啦，咁多位，咁咧我喺呢個論色園嗰度咧就影咗啲相啦，咁大家可以喺片尾嗰度再睇翻我影嘅相嘅，咁我都會 show 晒大部分嘅相出嚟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咧，希望俾個 like 我，唔該，同埋留言唔該嚇，記得留言 like 啊，留言啊 like 啊，留言啊。我十分之需要啊！咁希望大家真係鍾意呢條黃大仙嘅論色園燈飾片啦嚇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費事講咁多廢話啦，我哋即刻去上。
咁咧，大家都見到有個觀音喺度啦。咁咧，我都知大家咧就成日諗埋啲歪嘢，咩觀音坐蓮嚇。我知你哋班友仔識諗埋晒啲變態鹹濕嘢，咩觀音坐蓮、老漢推車。人哋唔係坐㗎，人哋係企㗎。OK。